橫頭墩咧係一個好偏門嘅山啊，我諗都好少人會專登走嚟行呢個山。咁只不過佢都係屬於 Pitmaster Challenge 裏邊其中一個山嚟，咁所以咧都會有啲山友咧會嚟呢度。咁一般咧，我哋嚟橫頭墩咧都會係好多時就係由東壩嗰邊行翻出嚟，經西灣山去西灣亭，咁然後就順道咧就嚟打呢個山嘅啫。咁啊，不過就今日就特別拍一拍條片，咁啊介紹俾一啲未嚟過嘅山友。咁喺西貢市就搭咗個村巴嚟到西灣亭，咁就行翻轉頭，大約唔夠1公里嘅馬路，咁然後落咗車咧就會可以切入嚟呢一個橫頭墩呢個山。咁由馬路行到去個山頂咧，都係大約800米嘅路程，咁就爬升係100多米，咁啊唔算長啦，又唔算話要爬好高啦，咁但係就起步點要好小心。去西灣亭咧，除咗搭的士之外，只有一個交通工具嘅啫，一個公共交通工具就係一個叫296嘅村巴啦，就由西貢市嘅親民街，就係麥當勞餐廳嘅出邊咧，就喺呢度上車。咁呢架車就係直接去到西灣亭嘅。咁但係就留意啦，因為佢個班次都好有限嘅啫，所以 check 清楚來回嘅班次先至，即係做好你自己嘅規劃。喺呢幅石牆嘅左手邊，就見到有個路碑。咁就喺呢度爬上去，但係要小心啊，因為啲石都係碎石，都比較跣嘅。起步點爬上嚟嗰段路咧，係十分之滑，十分之斜，咁所以嗰度要特別小心，特別小心。由於呢個山都係好少人行嘅，所以咧啲草就長得比較密，但係就路碑清晰啦。咁所以咧都要着翻長褲啊，戴翻手套啊等等嘅保護裝備。如果唔係就會刮傷晒。前邊呢個山頭就係橫頭墩，啲草長得好密。嚟到呢啲個草咁密嘅路段咧，啲草長晒出嚟遮住咗個路碑，咁呢個就要第一唔可以喺
黃昏啊，即係陽光唔夠嘅時間嚟行，因為你見唔到條路咧，好容易會行錯咗嚇。咁亦都可能係啲草下邊有石啊，有樹根啊，就會好容易棘親啊。咁所以咧就都要特別注意啊呢啲地方。好，橫頭墩到頂。咁呢度咧就係冇標高柱嘅，咁個地標咧頂多就係頭先上嚟嘅時候見到呢一棵樹啦嚇，咁咧就亦都係個最高點。咁呢度就但係景色就十分之開揚，360度，亦都見到我哋頭先上嚟嗰條車路。咁一邊就係萬宜水庫，咁後邊嗰度咧，呢度就係東壩嚟㗎啦。好，咁就欣賞完風景、影完相咧，就可以原路折返㗎啦，完成呢個橫頭墩。呢個橫頭墩雖然個路程唔係好長，來回都係1.5公里多啲，攀升百零米。咁但係由於咧啲草長得好密啊，咁咧就啲植物、樹枝啊，咁有陣時會棘下腳、撞下腳啊，要小心認下路啊、撥下草啊。咁其實咧都有啲難度嘅。咁而家我上完個頂，沿路折返，咁就都差唔多出返去㗎啦。咁不過咧就要留意啲路，唔好入錯咗啲疑似分岔路嘅路口嚇，因為都遮擋得好緊要係。呢個山咧，其實上咗山頂之後咧，如果你再向前行咧，就係去到水邊嘅啫。翻到嚟呢度咁馬路啦，咁落翻去之後咧，就可以沿住右手邊行去西灣亭嗰度搭車走，或者當然可以行入去西灣山啊等等啦。咁所以呢次咧就到此為止，拜拜。